咩時候會改名啊？係誕生一樣嘢嘅時候。咩時候會誕生一樣嘢？誕生一個 BB， 誕生一間公司，誕生一個街道，誕生一個大廈。嗱，呢個大廈代表咩名？咁就有呢個著作者嗰個作者嘅期許。嗱，譬如欣欣國咁樣，你欣欣可能代表欣欣向榮、歡欣嘅感覺啊，代表住喺呢度嘅人就會好開心，或者去關於一個地理環境位置而產生嘅名字去配合翻個環境地段嘅。嗱，近海咧就改翻一啲關於海嘅名，近山就改一啲關於山嘅名。嗱，改公司名喎，其實係代表一個老闆嘅意識能量。你點樣賦予呢間公司嘅價值？好似好耐之前，已經好耐之前，我已經叫 Golden Cat House。好耐之前，我已經覺得呢間公司係包羅萬有，係咩都有嘅，係一個館子咁樣啊。舊時啲人係叫一啲食飯嘅地方叫館啦，藏書館啦，總之係館藏包羅萬有嘅。貓啦就係我細個嘅花名嚟嘅，都代表我嘅細個嘅能量。金代表一啲權威、發光發亮一啲更高維度嘅能量嘅感覺。嗱，你見到好多高維嘅能量咧係屬於金光。金光咧就代表一啲神聖嘅力量。古人都話大金色會引導一啲高靈嘅能量，係等我時刻記住，我再有高靈嘅能量，亦都保佑我呢個童真嘅感覺。呢個館藏我就 share 俾大家，帶俾呢個名字，人哋叫呢個金貓館，可能人哋都唔知㗎喎，但係會令我憶起我點解呢個改呢個名，我賦予呢個地方係一個咩價值，係代表呢個人嘅價值觀、能量、做人準則。嗱，BB 啦，呢個改名就犀利啦。好多人會改名係代表對呢個 BB 將來嘅期許。嗱，我試過聽過一個名，我唔知佢而家身處邊度啦，好犀利喎！萬世紅個名，千秋萬世建立呢個宏圖偉業。嗱，未必每一個人食得住呢個名㗎。嗱，可能呢個名咧就係代表呢個家族嘅人。我成日睇一啲關於皇朝朝廷嘅一啲劇集，或者一啲有呢啲歷史研究，咁我就覺得呢類型嘅嘢，喂，我將來我呢個小朋友係有地位嘅人喎，我俾佢呢個名。嗱，佢咧呢個格局係值得起嘅，因為咧未必係因為得到呢個名字係會有呢個宏圖偉業，因為每人講起呢個名嘅時候，令佢覺得好有氣勢，記得佢覺得好好玩。咁一啲特別嘅名都要環境適合先得㗎。嗱，譬如一啲外國嘅學校，嗱，佢哋教育咧好允許啲人啦，標奇立異，做一個特別嘅人。點解呢樣嘢係稀有嘛？因為夠特別，所以我要改一啲特別嘅名。嗱，特別得嚟啦，你又唔可以周圍都有，你又好難記得你㗎喎。嗱，所以真係視乎呢個小朋友想一個咩嘅發展。嗱，以我最好咧就係改佢哋本身靈魂能量嘅名，你先記得自己係邊個，先會擋開一啲不合適嘅能量，先會知道自己啱啲乜嘢能量。譬如嗰個小朋友係屬水比較多啊，皮膚決定唔到嘢，佢就一啲火嘅推動，一啲土嘅元素去幫佢穩定自己。同埋 BB 就緊要啦，原來咧佢哋才能天賦咧過去世咧已經累積落嚟嘅。我改名嘅時候會睇埋佢前世。佢過往有咩天賦留低，咁就可以留低佢個名字度，等佢記得佢自己係邊個，唔會失去自己。好似一啲點解我哋魂魄唔齊嘅時候要叫翻個名翻嚟，大聲嗌要嗌全名喎，係代表你呢個人，係代表我呢個載體係承載呢個能量，所以改名係有意思，係代表呢個人嘅能量，係啦，係代表呢個人嘅靈魂意識能量，係啦，所以咧我改名係同人哋唔同準則嘅。